I should have seen this coming. 大家好，今日想同大家喺 Birmingham 嘅市中心行一行，俾大家睇下喺市中心附近呢有啲咩嘅設施嘅。咁首先我哋呢就嚟到 Birmingham 一個最大嘅火車站啦，呢個就係叫 Birmingham New Street Station。咁其實呢喺附近呢都有另外一個叫 Moore Street Station 嘅。咁呢個 New Street Station 呢，其實自己呢本身就係一個好似商場咁樣嘅建築物。咁地下呢一層呢，就係佢嘅車站範圍啦。落一層咧就係搭火車嘅月台嘅地方，咁而上面嗰層咧就係會有好多唔同嘅商店啦，同埋餐廳嘅。咁我哋喺 Birmingham New Street Station 行翻出嚟之後咧，我哋向 Bullring 嗰個方向行啦，咁就可以去到 Birmingham 嘅 Chinese Quarter。咁 Chinese Quarter 入邊咧都有好多唔同嘅亞洲菜嘅餐廳啦，咁亦都有幾間亞洲嘅超市。咁呢度都有兩間有得飲茶嘅酒樓，咁下面咧都有一個 bakery 咧係賣翻啲中式麵包咁嘅。咁而 Arcadian 入邊咧亦都有幾間餐廳，咁佢就唔係淨係得亞洲菜嘅，咁有其他西餐嘅餐廳啦，同埋一啲嘅 fusion 嘅餐廳。咁入邊都有一間叫日進行嘅 supermarket。咁雖然佢細細地咧，但係其實平時嚟補少少貨咧都好夠用嘅。咁而喺 Chinese Quarter 行翻去 Bullring 嗰個方向咧，就會有一個 indoor market 啦。咁入邊咧就好似香港嘅街市咁樣。咁一入去咧就會有一啲魚檔啦，然後亦都有啲賣肉嘅檔口，亦都有一啲咧係賣蔬果同雜貨嘅鋪頭。而 indoor market 出嚟咧就有另外一個咧叫做 rag market 嘅地方。咁佢入邊咧就有好多細細嘅鋪頭啦，咁多數都係賣啲雜貨，譬如一啲電子用品啊、廚房用品啊，或者有啲人咧會攞啲自己整嘅首飾喺呢度賣嘅。咁而再穿出去咧就係 Birmingham 嘅一個 open market 啦。咁佢呢個咧就係一個戶外嘅 market 嚟嘅，咁當中就會有賣啲新鮮嘅生果同蔬菜啦。咁佢就逢星期二到星期六咧，朝早9點鐘開門嘅。雖然其實佢係開到晏晝4-5點嘅，但係其實咧差唔多去到1-2點嗰啲時間，當佢哋咧啲貨開始賣到咁上下咧，咁好多鋪頭咧都會已經收檔噶啦。咁如果咧想嚟呢度買新鮮蔬菜咧，就最好朝頭早嚟啦。咁而家 open market 咧行翻上去咧，就會係 Bullring 啦。咁 Bullring 咧就係 Birmingham 市中心一個非常之大嘅商場嚟嘅，咁入邊都有好多咧比較普遍嘅連鎖店啦，譬如係一啲 pharmacy 啊、賣衫嘅鋪頭，一啲賣首飾、賣鞋或者運動用品同家庭用品嘅鋪頭咧都有嘅。咁而喺 Bullring 一出嚟咧，就係 Birmingham 非常之旺嘅購物區啦，咁就由3條街組成嘅，就係 High Street、New Street 同埋 Corporation Street。咁呢個 area 入邊咧，咁基本上咧購物、娛樂、買餸同埋銀行咧都會有嘅。咁我哋首先咧就會見到喺英國入邊最大規模嘅呢一間 Primark。咁 Primark 咧其實就係一間時裝店啦，咁佢主打咧就係賣一啲平價嘅服飾，咁亦都有賣一啲家品嘅。咁而再行前少少咧就會有一間瑪莎嘅，咁呢間瑪莎咧都係有3層嘅，佢最底層咧就係一個 supermarket 啦。咁如果喺市中心想買一啲比較高質嘅食品咧，都可以嚟瑪莎睇下嘅。咁佢地面啦同埋1樓咧都係賣緊啲衫啊同埋其他家品咁。咁而轉個彎呢度咧都有一間 Poundland 嘅，咁 Poundland 咧就好似香港12蚊店啦，日本嘅100 yen 店咁。咁呢度咧就係1磅一樣嘢嘅。咁佢入邊咧都有好多唔同嘅食物啊、日用品啊，咁有時咧間唔中都會執到啲好嘢嘅。咁但係有某啲嘢咧，其實反而咧係喺 supermarket 買咧會平少少嘅。咁大家如果會隔開價嘅咧，都可以留意下。咁而喺市中心咧 Boots 咧同埋 Superdrug 咧分別自己都有2間分店嘅。咁佢哋都係英國咧比較普遍嘅 pharmacy 啦。咁其實我哋平時買一啲日用品，譬如係啲洗頭水啊、body lotion 咧，咁都會喺呢啲 pharmacy 嗰度買嘅。咁市中心咧都有一間無印良品嘅。咁如果你真係好掛住同好想買無印良品嘅嘢咧，喺 Birmingham 市中心咧係有得買嘅。咁當然價錢啦就梗係比香港貴好多啦。咁而喺 New Street 咧 Apple 咧亦都有一間分店嘅。不過咧喺英國買 Apple 嘅產品咧就係貴過香港好多嘅，因為呢度咧係會有一個銷售稅啦。咁不過咧有一間 Apple 嘅分店喺度都幾方便嘅，萬一咧自己有啲咩用緊嘅 Apple 產品有啲問題，咁都可以咧好方便咁樣去市中心就可以拎俾人整啦。咁而買餸方面咧，市中心咧都有好幾間超市嘅。
咁 Tesco 自己咧本身都已經有2-3間分店喺市中心，咁而喺頭先 Poundland 隔離咧都有一間 Sainsbury 嘅。雖然呢一類 supermarket 面積咧都比較細啲，咁因為始終喺市中心啦，佢都唔會開得比較大。其實呢一個面積嘅 supermarket 都會可以滿足到你平時買餸嘅需要。咁而喺娛樂方面啦，去 High Street 咧亦都有一間戲院叫做 Odeon 啦。咁我哋之前咧成日都會去睇戲嘅，咁佢咧都幾平啊，5磅咧就有一張戲飛。咁大部分比較 popular 嘅戲咧，佢哋都會有上嘅。咁而每年12月啦 ，Christmas Market 咧都會喺 High Street 呢度搞嘅，咁就會由 Bullring 嗰邊嘅 High Street 啦，一路咧延伸到去 Victoria Square 嗰度，咁就係成個 Birmingham Christmas Market 啦。咁而喺銀行方面咧，喺市中心咧都有好多唔同銀行嘅分行嘅。咁其實成個 Birmingham 嘅市中心範圍咧都有非常之多嘅餐廳嘅。咁無論係中餐、西餐或者其他國家嘅料理咧，選擇其實都非常之多嘅。而 Birmingham 市中心嘅郵局咧就係位於 Victoria Square 隔離嘅。咁有時如果啦你有啲嘢要寄翻香港啊，或者喺網上買完啲嘢咧要 return， 咁去郵局咧都非常之方便嘅。咁而頭先提到嘅 Victoria Square 啦，其實咧就係 Birmingham City Council 同埋一個 museum 嚟嘅。咁就好似我哋2個禮拜前咧去投票咧，個投票站咧就係位於呢一棟 building 入邊嘅。咁而再行遠少少咧，就係 Birmingham 嘅 library 啦。咁呢個 library 咧，原來咧係歐洲咧最大嘅公共圖書館嚟嘅。咁佢總共咧就有31000尺。咁而 library 出面咧，亦都有個大空地啦。咁我哋聖誕節嘅時候咧，就會有摩天輪啦，同埋溜冰場喺呢度嘅。咁而再行遠少少咧，就會去到 Birmingham 嘅運河區。咁而運河區附近咧，就有一條好出名嘅 Broad Street 啦。咁就係有好多唔同餐廳啦，同埋酒吧，咁就係大家娛樂咧都會去嘅地方嚟嘅。但係依家咧就係因為佢哋擴展緊呢一個 metro 嘅 system 啦，咁所以好多位咧都係封咗嘅。咁所以依家咧 Broad Street 咧都係比較靜嘅。咁不過間唔中咧嚟個運河區咧散下步咧，其實都幾舒服嘅。咁而 Birmingham 除咗火車同巴士之外啦，佢都有一個 metro system， 就係類似好似電車咁嘅。咁就可以咧俾你由 Birmingham 啦搭到去 Wolverhampton 嘅。咁佢哋依家咧都係擴展緊呢一個 metro 嘅 system 啦。咁依家喺市中心咧最遠一個站咧就係去到 library 嘅。咁其實咧喺 New Street Station 一出到嚟咧就可以駁到呢一個嘅 metro 噶啦。咁而喺 Moore Street Station 附近咧都有好多唔同嘅巴士線啦，係可以去到 Birmingham 附近嘅其他城鎮嘅。咁希望呢條片可以令到大家知道 Birmingham 市中心大概係點。咁希望可以提供到啲資訊俾嚟緊計劃要嚟英國嘅朋友啦。如果覺得呢條片幫到你嘅話，希望可以俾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 啦。多謝大家收睇。We say they aren't real, but oh they are. We don't think about the things that gave us our scars, 'cause this is a new start. I don't know what the hell I'm doing with my life.